2014年，台灣彰化發生咗一宗震驚全台嘅情殺慘案，一名47歲嘅女子被人活生生割走五官，血管神經全部外露，變成一個真實嘅無臉人。出乎意料嘅係，行兇者唔係仇家，亦唔係陌生人，而係同佢交往半年嘅79歲男朋友，一位外表和善、家財豐厚嘅包租公。喺外人眼中，佢哋雖然相差3輪，感情就如膠似漆，老漢揮金如土。每個月俾女方10萬新台幣零用，兩個人唔單止公開一齊出入，甚至喺屋企準備咗情趣道具，生活火熱得令人着舌。但係冇人諗到，呢段年近8旬包租公同47歲女子嘅黃昏戀，最後會以一場活體凌遲收場。更令人震驚嘅係，1年之後，受害女子居然主動表示願意等兇手出獄之後同佢再續前緣。2014年10月29號凌晨4點，台灣彰化縣消防局119值勤人員接到一通報案電話，電話嗰邊一位老伯聲稱有人受傷，希望即刻過嚟幫手。值勤人員唔敢大意，立即調派最近嘅救護車趕赴現場，但係冇人估到，等住醫護人員嘅竟然係一場血腥同詭異嘅噩夢。醫護人員到場，見到一個耳仔纏住繃帶嘅老人，理所當然以為傷者就係眼前呢位慈眉善目嘅老伯，連忙扶佢上救護車。點知老伯抬手指住3樓，話受傷嘅唔係佢，係第2個人。老人語氣好平淡，大家都鬆一口氣，以為唔係性命攸關嘅大事，結果卻大傷殆停。醫護人員跟住老人入房，見到一名女子瞓喺床上，滿面血污。起初以為撞破咗頭先會流咁多血，點知護士抹走面上血跡之後，發現佢上下嘴唇已經被切除，鼻梁位置整個被切走。2排牙齒同牙殼完全外露，剩翻2個有黑窿。女子左側上下眼瞼被割開，成個眼球外露，好似隨時會跌出嚟。左右2隻耳朵都被連根割走，面上仲有被化學藥品潑灑嘅痕跡，盡是水泡，散發刺鼻味道。成張臉好似冇皮膚只剩血肉嘅骷髏。更加毛骨悚然嘅係，即使受到如此嚴重傷害，女子仍然清醒，代表佢要時時刻刻承受呢份痛楚。眼前一幕，就算見慣大場面嘅急救人員，個位都翻江倒海，劇烈嘔吐。醫護人員事後回憶，話嗰一刻簡直就係電影級嘅驚悚恐怖片。如果唔係見到仲有呼吸，真係會以為已經冇命。呢度邊止受傷，根本就係一場酷刑。冇人明白點解頭先嗰位老人可以保持雲淡風輕嘅樣。其後女子被迅速送往彰化基督教醫院急救。整形外科醫師施博純接受媒體訪問時表示，呢係佢從醫以嚟首次見到咁嚴重嘅臉部創傷，甚至比口腔癌末期病人更嚴重。祝某嘅鼻由山根以下整塊被割除，牙行完全外露，嘴唇缺損，位置只能夠暫時用濕紗布覆蓋。鼻雖然被毀，暫時唔影響呼吸。左眼上下眼面部被切開，眼球裸露，鼻淚管受損，2隻耳仔被割走，成張臉仿佛只係剩血肉同骨架。醫生指出，佢嘅顏面軟組織缺損嚴重，未來必須進行3到4次顯微皮瓣重建手術。其中嘴部重建如果唔成功，最直接後果係進食時食物流出，閉合功能亦會受限。耳朵重建雖然外形可以還原，但係聽覺定位功能會受影響。鼻部重建需評估呼吸功能同外觀重塑可行性。如此恐怖嘅傷勢，幾乎可以肯定係他人所為。醫院立即聯絡當地警察展開調查。嗰位報警嘅老人順理成章進入警察視線。據了解，報警人名叫黃錦坤，係當地有名嘅包租公。佢出名嘅原因唔係因為幾有錢，而係喺原配尚在世時就以每月10萬新台幣嘅價錢包養一位情婦。正係案件入邊受傷嘅女子，年僅47歲嘅祝某。要知黃錦坤當年已經79歲，2人年紀差近3輪，仲經常公開卿卿我我，關係好快傳到人盡皆知。祝某早已離婚，帶住一個成年仔，因為從事美容行業，平時十分注重保養，面容姣好，少見皺紋，衣着打扮時尚，幾乎睇唔出歲月痕跡。案發半年前，祝某識上黃錦坤，佢離異帶娃，風韻猶存。佢財大氣粗，老當益壯，2人迅速墮入愛河，好快就確立關係。2014年，黃錦坤原配妻子過身，喺街坊鄰里眼中，2人感情可算修成正果，彼此冇再有顧忌，重組家庭嘅計劃理應順勢提上日程。如果故事到此為止，尚算浪漫結局，可冇人諗到2人感情
好快迎嚟變故。大家都知，熱戀期之中，感情一般唔易出問題，但熱戀一過，一切就唔同晒。懷疑同猜忌逐步增多，要麼覺得感情淡咗，要麼覺得對方移情別戀，總之覺得對方個心唔喺自己身上。何況黃錦坤同祝某呢段感情本身就唔易被一般人接受，入邊做咗幾多妥協，外人無從得知。正因如此，兩人之間嘅猜忌比一般情侶更嚴重。眼見正宮已經過身，黃錦坤仍然冇打算娶佢過門，於是祝某率先試探。由日本旅行翻嚟之後，佢同黃錦坤抱怨話喺旅行團入邊有男子一路騷擾佢，企圖無手無腳，言語之間有抱怨亦有撒嬌。但係黃錦坤聽出另有言外之音，喺佢眼中，祝某似乎有意同嗰名男子來往，因此並冇強硬拒絕對方。一諗到自己已經老嘢年紀，人哋仍舊年富力強，黃錦坤內心焦慮再難掩飾，不斷追問祝某到底有冇發生關係。即使對方一再回應佢哋之間乜都冇，黃錦坤仍然無法完全相信，甚至祝某越強調冇事，佢心入邊嘅懷疑就越深。黃錦坤開始盤算自己每月俾祝某10萬零用，生活開支衫褲手袋保養化妝品樣樣齊。祝某雖然近50，仍然喺外貌保養上大灑金錢，單係今次日本行，佢喺對方身上就花近70萬。如果祝某真係對佢不忠，咁佢咪用錢幫人養情人？呢個念頭令佢越諗越嬲，難以接受枕邊人同自己貌合神離，一把怒火喺內心深處悄悄燃起，並逐漸失控。自此以後，黃錦坤開始頻密查崗祝某嘅行蹤軌跡，社交媒體全部要喺佢監視之下，控制欲越嚟越強，情緒越發偏執，爭吵日益頻繁。鄰居成日半夜俾佢哋嘅爭執聲嘈醒，人人議論紛紛，甚至有人私下希望呢段畸形戀盡快結束，關係裂痕以肉眼可見嘅速度擴大。10月，祝某再次施壓，稱有男人追求佢，唔知點樣拒絕。佢本以為呢個只係逼對方再次表態，挽回感情嘅小策略，點知呢一次佢低估咗黃錦坤心中怒火。10月19日，黃錦坤情緒完全失控，親筆寫下2封帶威嚇意味嘅信，以最嚴肅一件事警告奉勸：我得唔到嘅嘢，絕唔俾他人輕易得手，否則以最極力流血方式收場。祝你若果同其他男人食飯或其他活動俾我坤知情，坤絕不惜一切代價血流家門失禮。你唔知祝某睇到2封信之後係乜感受，但可以睇到黃錦坤心態已經臨界崩壞。短短10日之後，悲劇發生。10月28日夜晚11點，祝某去到黃錦坤屋企聊天期間，祝某再提有男子不斷追求佢，而佢並冇明確拒絕，只係攞唔定主意，唔知點做好。呢番說話徹底激嬲黃錦坤，佢怒吼：你已經攞咗我咁多錢，你仲想我點？兩人爆發激烈爭執，最終不歡而散。表面上似乎暫時平息，然而祝某唔知黃錦坤心理已完全扭曲，佢嘅威脅係玩真，早就做足傷人打算。而祝某就咁樣喺佢屋企一直留到凌晨3點。黃錦坤預先喺祝某飲用水度落咗安眠藥，等佢飲落肚，再提出想同佢發生關係。祝某覺得呢係修補關係嘅好機會，於是答應。雲雨過後，黃錦坤再提諗一齊玩情趣遊戲，因為以前都有模仿小電影，玩過好多花樣，所以呢一點祝某亦冇拒絕，更加冇起防備心。黃錦坤隨即攞出預備好嘅童軍繩，將祝某手腳綁喺床頭床尾欄杆，跟住佢攞住生果刀入廁所，對住鏡割開自己雙耳耳垂。事後佢坦白咁做係為咗親身試痛唔痛。然後佢返到睡房，面對昏昏沉沉失去反抗能力嘅祝某，開始切割對方耳仔。祝某喺劇痛中清醒，尖叫：唔好咁對我！但佢點會停手？佢將棉被塞入祝某口中，令其無法出聲。就咁樣，黃錦坤極其冷靜同殘忍咁，逐一砌走對方五官，並喺臉上潑灑腐蝕性極強嘅化學藥劑。做完一切，佢將割落嚟嘅耳朵、鼻子、嘴唇同左眼上下眼尾全部掟入馬桶，一沖而空。前後凌虐過程長達1個幾鐘，直到凌晨4點，佢撥打119報警。案發之後，人證物證俱在，警察迅速拘留黃錦坤，但佢一直沉默，拒絕配合。直到警察揾嚟其兒女勸說，佢先肯開口。講嘢時情緒激動，眼眶發紅，滿是委屈同憤怒，一邊回憶一邊重複：
自己已經喺祝某身上花咗咁多錢，佢卻總提其他男人，而佢多次警告過，對方始終冇收斂。祝某個仔接到通知後，連夜趕到醫院，激動要求醫生盡全力搶救母親，並強烈要求警察揾翻母親被割走嘅耳鼻唇等器官，希望尚有修復機會。但警察評估指出，相關組織早被掉入馬桶沖走，就算開挖管道，以錯過黃金接回時間，保存已不可能。即便如此，祝某個仔仍然堅持提出刑事控告同民事求償，希望替母親討回公道。警察隨即喺黃錦坤住所查扣作案嘅生果刀、染血嘅童軍繩等關鍵證物，並揾到其案發前10日寫下2封帶強烈威嚇語氣嘅信件。喺人證、物證齊備情況下，警察以殺人未遂、傷害、妨害自由等罪嫌，將黃錦坤移送彰化地檢署偵辦。檢方連夜申請羈押獲准，最終黃錦坤因為殺人未遂、傷害、妨害自由等多項罪名被提起訴訟，被法院判處8年有期徒刑。然而隔年，戲劇性一幕出現。2015年修復性司法對談期間，祝某同黃錦坤解除當年誤會，表示都係一時衝動造成惡果。祝某更加表示願意等黃錦坤出獄之後，兩人再續前緣。當中原因也許只有佢哋先知，因為黃錦坤被判8年，按時間推算，如今早已刑滿出獄。而祝某喺醫院接受多次修復手術，雖然保住性命，但本來精緻美麗嘅面容早被徹底摧毀。佢所承受嘅不僅係肉體上嘅凌遲，更係精神與尊嚴上嘅撕裂。好多人會問，後來佢哋係咪真係和好？祝某真係願意等嗰個毀咗佢一生嘅男人黃錦坤是否付出足夠代價？可惜嘅係，其後媒體對後續並冇更多報道。黃錦坤是否仍在世？兩人有冇再續前緣？祝某如今過得點？一切都成謎。或許祝某真係選擇原諒，亦或許只係創傷之後嘅妥協，又或者佢只係想為呢段充滿羞辱與控制嘅關係畫上一個可以俾自己接受嘅句號。多謝大家追完今期案件，大家可以喺評論區一齊傾下偈。我係 Leo 啊，得閒記得 follow 我個頻道，下次見。